好啦，咁咧就講一講中四啦，今日派俾你哋嗰份 past paper， 咁就係呢度係第11題。咁第11題咧，其實一開始佢同你講啦，我哋要揾個 length of diagonal AC。咁你要知 diagonal 嘅意思咧，其實真係對角線，又或者其實如果你真係唔明嘅，咁人哋話揾 AC 啊嘛，咁其實你可以好簡單咁樣咧，幫我將個 AC 連埋佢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要嘅嗰一條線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哋可以諗翻啊，我哋依家咧喺左手邊嘅呢個三角形啦，然後我哋要揾藍色呢條線啫嘛。我哋依家其實啱啱好咧有夾住嘅兩條線，同埋中間嘅嗰一隻角。咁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可以用翻 cosine theorem 提出嚟嘅。咁我哋咧喺做之前諗翻啊 cosine theorem 咧本身佢可以有兩個樣嘅。嗱 cosine theta 啦，佢可以係等於 A 二次加 B 二次減 C 二次除翻 2AB 啊嘛。呢一個咧係第一個樣，咁但係其實我可以將佢轉一轉 subject 嘅，咁即係咩咧？如果我依家係想揾 C 呢個長度，我可以將呢個 2AB 啦掉過去變成，咁即係令到佢變 2AB cosine theta 等於我哋 A 二次加 B 二次減 C 二次啦，然後我哋要揾 C 二次啊嘛，咁所以咧我今次將呢個 C 掉過去啊嘛，佢負數啦，係啦，咁所以我依家咧就將呢一嚿掉翻過嚟，咁所以當你調完啲位啦。C 二次其實就係會等於 A 二次加 B 二次減 2AB cosine theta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嗰兩條式。咁呢兩條式咧，其實你可以自己直接用嘅，即係你可以唔使中間轉 subject 嘅呢個 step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諗翻啦，我哋依家要揾對面嗰條邊啊嘛。咁所以你可以好直接咁樣咧，幫我用呢一條式。因為就係 C 嗰條線啦，咁所以就 C 二次就會等於 A 二次加 B 二次減翻 2AB 同埋中間 cosine 嘅夾角。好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個計完咧，你應該計咗爛數嘅。咁其實如果題目冇要求啦，咁你可以幫我將 correct to physics 幫我寫翻咧 AC 咧，佢應該係3.61。咁但係要小心一樣嘢啦，因為其實成題咧佢係冇出現過 unit 嘅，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度咧你係唔需要加 unit， 咁所以呢個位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咁又同樣啦，我哋依家咧就處理埋下面嗰度啦，個 length of diagonal BD， 咁一樣啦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叫你幫我將 BD 連埋佢嘅啫。咁所以當你連完咧，你就應該畫到呢一條線啦。我哋依家就要揾呢一條紅色線啦。好啦，咁呢個紅色線咧，其實一開始你應該冇呢個3啦，亦都冇呢一隻紅色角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啱啱做嘅時候，就係話我哋有呢一條邊、呢一條邊同中間隻角。我就可以揾到呢條虛線嘅長度啊嘛，咁但係今次調翻轉喎，如果你睇右手邊呢個三角形咧，我而家有呢條邊，但係我冇呢一條線，我亦都冇呢一隻角，咁但係我又要揾出面嗰條線喎，咁到底可以點樣揾咧？咁其實你要做嘅咪就係幫我揾翻呢一條線啦，同埋呢一隻角，咁其實你咪可以揾到對面嗰條線嘅長度咯。咁所以你可以諗啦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啊嘛。平行四邊形嘅意思，你會記到一樣嘢嘅，佢應該係對邊相等嘅。咁即係話其實我會講到 AB 就係等於 DC。咁 reason 咧，你可以幫我記一記嘅。咁因為佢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嘅特性啦，咁所以其實咧中3嘅時候已經學過啦。我哋話如果平行四邊形嘅特性嘅，咁你咪可以直接寫咯。我哋可以係話 DC 係等於對面嗰條線，即係啱啱講嘅 AB 啦，就係因為呢個 property of parallelogram。咁所以用翻呢個 reason 啦，你就可以講翻原來對邊係相等。講完呢個對邊相等啦，你仲差一隻角嘅。咁呢一隻角咧一樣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平行四邊形，咁就代表其實我哋左手邊啦、右手邊呢兩條線咧係 parallel 嘅。咁然後你就開始諗啦 ，parallel 嗰啲線咧有啲咩特性咧？你會諗到嘅第一個60度咧，加翻我哋呢一度呢一隻角，即係呢兩條平行線入邊嗰兩隻角啊。加翻埋佢咧，佢會等於180度嘅。咁所以啦，你可以幫我講啦，我哋咧呢一隻要嘅角其實咪180度減翻走60，咪會計到120咯。咁呢一度嘅 reason 佢係一個 interior angle，咁就係因為佢哋兩條線 parallel，AB parallel to CD。咁所以呢度啦，你會計到其實我哋中間要嗰隻角咧120度。咁既然係我哋依家呢個三角形入邊咧有呢條線。有另一條線，再加中間夾住隻角，咁你咪可以揾到對面嗰條線咯。咁一樣啦，我哋今次係想揾條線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依家咧就用紅色呢條式，就我哋要寫到啦 ，C 二次等於 A 二次加 B 二次減翻 2AB 嘅 cosine 中間隻角，咁你就應該會計到咧，我哋 BD 嘅長度6.08。咁
咁呢個位要小心一樣嘢咧，就係、你哋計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會唔寫呢個 AC 啦同 BD。咁如果你唔寫咧，就代表你嘅 AC 直落去到3.61，咁所以其實咧，所以 AC 二次直落都要3.61，咁就錯晒㗎啦。咁同樣 BD 二次直落6.08咧都會錯，咁所以記住呢一個位咧一定要寫，你唔寫嘅話你就冇咗個答案分㗎啦。呢個唔係扣 PP 咁簡單啊。係啦，咁呢一題就係咁樣做嘅啫，咁就下條片講另一題。